我哋一般嚟講嘅 alpha 波係代表咩咧？8至12個 hertz 呢個代表住我哋有意識嘅睡眠狀況。到12至30個 hertz 咧，我哋叫做 beta 波。如果30個 hertz 或以上嘅，我哋會將佢區分為叫伽馬波，會較為多嘢諗啊，思緒比較紊亂啦。經常性要好 creative 嘅，咁可能其實佢哋長期處於咧都係一個伽馬波裏面嘅。咁當我哋長期處於伽馬波嘅時候，我哋會點樣咧？我唔知道你哋有冇試過一個情況嘅就係，我想俾自己靜落嚟，我想俾自己休息，我想俾自己瞓覺。但係當我想靜落嚟嘅時候，我個人、我嘅身體靜咗落嚟，但係我呢度靜唔到落嚟，甚至乎我想盡嘅方法都唔能夠令到個腦暫停。當喺咁樣嘅情況嘅時候，我哋可以點做呢？最無奈嘅就係冇嘢可以做得到。你越叫個腦唔諗嘢，佢就越多嘢俾你諗，甚至乎諗啲越無謂嘅嘢。OK， 而透過我哋嘅聲療嘅時候，因為我哋可以好穩定性咁樣單一輸出同一個 hertz， 而當個 hertz 嘅共振就可以令到，例如我哋呢個 hertz 係8至12 hertz 嘅，我哋喺一個好快嘅共振嘅情況下，我哋呢一個共振，我哋就會去同佢有一個嘅碰撞。而當呢個碰撞嘅時候，就會令到點啊？我哋呢個強而有力而單一性嘅波頻，就會慢慢令到我哋嘅腦波攤翻落嚟。咁當然啦，可能如果你話有一啲伽馬波係去到真係嗰個嘅思想係比較非常真係頗紊亂嘅情況下嘅話咧，咁可能佢可能有伽馬波先至去翻落 beta 波嘅啫。但係一般嚟講咧，如果我哋唔係好嚴峻嘅情況下，我哋比較真係時想個大腦放鬆嘅話咧，透過聲療，我哋可以令到我哋嘅腦波好迅速咁樣、好快咁樣，令到我哋由 beta 波進入一個 alpha 波。